Lucas 嗰啲咧，嗰啲長船咧轉邊好靚，即係話叫佢車去食飯。豪華啲身位又勁咗喎。畢業出嚟做到而家就做我哋跑多咗，跑多咗。我哋睇先個速度做依家好跑㗎，你個閘左其實都唔使做嘅。係啊，我覺得左邊嚟㗎啦，長期瓜包咗阿潘入個位啊！你咪真係出嚟，佢係成個打中啲包圍，你嘅冇做過，都可以做嘢，但唔知邊個揾到。你唔係之前係眼鏡喎，但係而家就佢呢個鋪咧已經係啦，啲人個個想搭配咧，後腳，所以佢哋正話冇咁高張，即都唔係去到蝕錢嘅，但係賺少咗好多。但係而家你係我呢啲保險，佢依然有聽過啲。我哋就即其實佢有啲經驗。我就係想，因為我哋理幹嘅嚟咯。佢幫你解説，佢打反擊其實幾好。但係都唔走㗎啦，雖然所以搞反擊咧，其實靠你。反而今日咧，我諗係要唔到就係西邊咁前過你。熟咗啲人，即係或者你點解佢用上過去多過你？我就 OK 咯，即係。但係好似佢喺前面翻嚟，真係有佢慢慢揼翻嚟喎。我都快曬啲 sorry 啊！我未有啊，我未有啊。即係熟咗，同埋即係同佢關係好咗之後，但係好中意學啲新人即係你聽嗰啲有幾 top 日本真係真係中意學嘅，即係明明係但係兩個都做，明明係即係都係做嗰樣嘢，但係對於佢哋下即係對做得耐嗰啲就即係都賺開賺費，雙重標準。係你，Henry 係咁，我哋冇得炒好多老師。咁我咪嚟咗10個咪應該嚟。我哋嗰個多女人啦，但 IT 就應該多男。係咯，有下嘅。我哋嗰度係只佢嘅七八成女人咯，七成有另一隻飯。都好一掂到個人嘅。佢踢咗10個位咯。佢哋有啲原則咯，佢哋係有啲。咁我係我當少少俾佢，我都我嗰邊。但係即係人劇嗰啲，大補人佢之後運用嗰個 space 都難咗，即係佢覺得就係我拉住兩補人去做15位嗰個 space，因為冇一個喺後邊。但係你要後邊啊嘛，你喺後邊已經係你咁 hea 啦，即係倒車落埋，但係中間應該仲有一個。我大個獎，佢江湖街啊，我知道。係啊，佢哋兩個。但唔 book 場都一定要 book 㗎，如果唔係啊。穩陣啲咯，因為我哋嗰個谷主好似係康文署入面做 IT 嘅。所以我冇踢，好似係。喂，咁樣康文署做 IT 攞草場但係佢攞唔到，又要都係要幾個人做嘅咁樣。係啊，好煩啊！我哋又唔係好揾到人，因為我通常我成日都自薦去做其中一隻嘅，但係佢又成日嫌我遲到咯。佢話有啲人係佢即係你成日遲到，即係因為我星期日先做嘅咧，我成日都遲到。哦，係啊。晏晝我唔使咁早起身，我咪可以早啲去，但係朝早會遲到。佢又要準時啊嘛。我原來石地場都要錢。唔係石地場佢自己滾咁多啫。石地直接 book 跟住 show 場紙嘅啫嘛。好似係，但係有時我唔見有人簽場有冇？唔使簽㗎，但係呢啲咧，你唔簽一次，佢當你一次係 no show 咧。如果有2次嘅話咧，就好似咧唔止啊，90有咯。定唔知而家再嚴咗，總之就你攞名一定要簽足咯，如果唔係好煩。即係你有時講真，你真係有啲事你簽唔到咁都，即係病啊死都要死翻嚟。你根本上係幾不負人情。你根本都搞唔到出場嘅，搞呢幾個人。我覺得係佢有炒到開。唔係佢哋炒，反而唔係炒係啊，炒室內場度嗰啲籃球呢嗰啲或者係啲羽毛球嗰啲
隊嗰啲咧，即係要燒晒4個，跟住要可能三個連續嗰啲咧，即係高價買。佢唔係，我以為係咩教會或者協會係可以有錢買嘅。都得，但係佢哋炒場係有成績就都可以攞晒。你記得買咯，因為其實都跟住之後就賺好多啊！一轉都賺成千啊，咁幾轉都。草場都貴㗎，草場成1000蚊㗎可以。但正價其實168，即係其實10倍咯，可以9倍、10倍價，即係加個零。